Hello，歡迎大家嚟到人人藝術展嘅第一日啊！咁我哋咧今日咧邀請咗好多嘅本地嘅藝術家嚟到我哋學校啦，然之後就即係有啲嘅展品展出，同埋都有啲工作坊咧帶領一啲嘅小學生一齊去做喎。咁喺我身邊嘅呢一位咧就係 Margaret 朱卓慧小姐，你好啊！咁啊，我想問下 Margaret，首先第一樣嘢，你自己平時係做啲邊一種類型嘅藝術咧？嗱，我見到後面咧有一啲嘅好即係好大型嘅一啲嘅雕塑喎，係咪應該用雕塑呢個詞去到形容啦？我有冇用錯啊？唔該陳老師，咁啱啊！你講得啱，其實都係雕塑嘅一種咯。咁我哋會講雕塑係一個立體嘅展現啦，佢唔係一幅畫，唔係平面嘅。咁所以咧，呢啲咧都係一個立體嘅作品，都係雕塑類嘅。咁但係同一般話木雕啊、石雕嗰啲又有啲唔同，因為咧我係用紙皮去做我嘅雕塑，就成為我嘅紙皮雕塑類型啦。咁但係咧，原來咧講翻俾你知咧，原來咧係當初點解會決定要用紙皮呢個物料咧？就係我試過用去做石雕、木雕啦，哇！太重到咧喐都喐唔到，可能要2-3個人先幫我搬到件材料啦。咁我就喺度諗啊，我想做一啲我自己一個女仔可以一個人拎得起嘅大型雕塑，所以咧我就決定用呢個物料紙皮咧嚟做我嘅創作媒介啦。咁樣，我覺得呢個故事都好有趣啊！我覺得好特別，用紙皮去做一啲嘅雕塑嘅作品出嚟。咁我想問下 Margaret，你自己本身嗰個作品有冇話通常係圍繞住咩嘢主題去到展開嘅呢？咁樣？我自己咧對香港嗰啲城市發展咧好有興趣嘅。譬如呢個後邊嘅作品咧，佢其實係講緊一個你見到可能係最左右邊嗰個咧係一個肺啦，中間係個心啦，呢邊係一個胃啦。其實我係講緊一個香港一個內臟裏邊咧已經滿佈晒啲唔同嘅劏房，其實係講緊一個香港，佢好似一個人體裏邊嘅器官咁，五臟六腑咧已經逼夾咧已經住滿晒人啦。咁樣呢度你見到啲劏房啦，有長長嘅走廊啊，一格一格嘅房啊，唔同嘅門啊，已經黐密晒。原來咧係一個內臟裏邊嘅已經填滿晒嘅一啲潛藏咗一個內臟裏邊嘅一啲居住空間，係啦。我覺得呢個作品其實係一個系列係嘛？我覺得好有意思啊，因為就嗱，雖然內臟裏面逼滿晒我哋居住嘅空間，但係其實就係咁樣去 facilitate 一個嘅身軀，係咪？即係我哋香港就好似一個嘅身體咁樣，即係大家係 take part in it，然之後又雖然好逼啦，但係其實都發揮緊各自嘅功用同埋價值，而去即係經營咗一個身體出嚟，又行得喐得，仲要可以去到咁遠，係嘛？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嗱，作品藝術即係睇一件 artwork 嘅時候，就係我相信要有好多通過自己嘅反思啦，或者對於我哋嗰個嘅即係所居住嘅地方啦，尤其是如果呢個作品係以香港為靈感嘅時候，我哋都要即係 link up 翻 with 呢一個嘅嗰個環境，然之後再思考多啲。咁呢個我覺得就係 artwork 引導我哋即係學生或者觀賞作品嘅人去思考嘅一個位咯。我覺得呢個好好。咁啊，嗱喺我手上嘅咧有一個杯麵喎，同埋呢一個係哆啦 A 夢係嘛，都係用紙皮去做嘅。咁呢個係咩時候整出嚟嘅？好得意啊！呢個咧其實係我有一次去另外一間學校咧，去同啲中學生做工作坊啦。咁我就係將我嘅紙皮藝術帶俾佢哋啦。咁我哋喺度諗啊，同佢哋玩乜嘢好咧？不如我開一個題啦。如果我對城市發展好有興趣嘅議題，我一路引申落去1000年後會點咧？所以咧呢個咧我係扮出土文物嘅。所以你見到個杯麵有啲土啦，有啲沙啦。呢個哆啦 A 夢有啲青銅嘅嗰個受氧化嗰啲效果啦，係啊。咁點解咧？因為可能我同啲學生講話，
如果1000年後啲第日未來人去發現啲古物，佢會發現到啲乜嘢呢？不如你藏一啲落個地下度啦。所以咧就開始咗呢個習作啦。咁有啲同學咧就好搞笑，又我要藏 iPhone 落去，我要藏個 pizza 落去，佢話第日啲人唔知仲使唔使食嘢啊咁樣。咁我咧就做咗呢個合味道杯麵，因為咧我想代表而家啲人可能都好多人都會食呢啲啦。咁所以咧我就希望1000年後咧啲人咧可以發現到呢個合味道杯麵，呢個杯麵同埋咧呢個哆啦 A 夢。我想咧第日嘅人咧可以見到佢掘咗出嚟咁樣。我覺得呢個習作好有趣，都好有意思。同埋我諗緊一樣嘢就係咧，嗱，假設我哋突然之間世界末日啦，係咪？然之後就成個城市俾啲土冚住咗，係咪？然之後1000年後會畫翻啲咩出嚟呢？我就諗緊其實應該好多嘢都係會畫到，因為而家所有嘅食嘅嘢啦、用嘅嘢都係好 preserve 噶嘛。你食嗰啲食品可以有好多防腐劑喺度，所以我覺得呢，我哋應該會刮翻我哋所有而家都仲有嘅嘢咯。我覺得呢個好有趣，即係都睇到 Margaret 即係對於我哋嗰個即係城市嘅發展啦，或者對於未來嘅嗰個暢想呢，嗰個主題係即係一直圍繞住呢個位。係咪本身 Margaret 點解對於我哋即係香港或者對於城市係咁有感覺呢？呢個可能關於我細個住一個唐樓區啦，紅磡寶其利街。如果大家有去過紅磡咧，都知佢係大規模唐樓清拆啦，係幾條街幾個大區咁樣拆晒。咁我以前住嗰度咧，其實好深印象就係佢一啲濕街市啦。我清晨會俾樓下賣橙嘅小販嗌醒啊，佢會嗌10蚊7個，10蚊7個嗰啲嗌醒。咁我又覺得好有呢個城市嘅味道，同埋好深印象。嗰陣時好細嘅，我唔覺得第一日會覺得哇好嘈啊，但係之後我覺得好正咯，因為嗰個地方就係有呢啲嘢先至成為有佢嘅特色咁樣。但係一路發展落嚟，講緊10年、20年、30年，佢其實一路清拆呢，嗰啲我覺得係人情味嘅東西呢，就越嚟越減退。咁所以可能呢個都會係令到我對香港城市發展為主題嘅一個重要嘅方向呢，就落好深刻咁樣印咗喺我個腦度。所以我做緊嘅作品都好多時都係同城市嘅發展啊，有啲清拆啊，有啲舊嘅回憶啊，對未來嘅嚮往啊，都係集中住呢啲題目，所以一路持續都係向呢個方向發展緊咯。咁樣，我覺得阿 Margaret 講得好好啊。其實我即係諗到一個點就係話，即係 Margaret以前住嘅地方就樓下有個街市啦，如果每日就俾啲小販嗰啲叫賣聲咧係嘈醒，咁但係 Margaret 就好好地，佢唔覺得咁樣係煩，反而係一種嗰個地方嘅特色。而家我哋會見到好多嘅街市咧，即係嗰啲濕街市越嚟越少，好多都會變咗做一啲可能即係嗰啲發展商啊、集團式經營嘅冷氣街市。咁我地下就唔再水淋淋啦，好乾淨啦咁樣，唔用現金啦，嘟八達通啦，買條魚咁樣。咁呢樣嘅嘢改變係一方面可能會覺得便利咗我哋嘅生活，但係同時間我好似缺少咗某啲嘢咁。呢個位其實係好令人會轉入去啊，會有好多嘅感受。呢個位其實係 Margaret 係捕捉到，同埋係捕捉得好細膩，亦都融入咗佢作品入面，令到我哋反思。咁呢個我覺得其實係好好嘅呢樣嘢。咁啊嗱，但係今日嚟參與我哋人人藝術展嘅呢，都係小學生為主。咁嗱，比較高深嘅一啲主題話題，佢可能未必理解。咁所以 Margaret 你今日帶咗啲乜嘢 workshop 同我哋嘅小學生做呢？我呢比較簡單，因為可能1個小時之內做得到嘅一啲紙皮藝術啦，所以我同佢哋做一啲動物面具。咁但係我有一個主題俾佢哋嘅，就係我想你哋用呢啲動物面具代表你自己咯。
咁呢個代表你自己，可能代表你中意食啲乜嘢啊？你可能個面型啊，或者你係有啲咩特色啊？我中意戴蝴蝶結啊嗰啲，咁都可以係佢哋自己自由加落去咯。有啲同學加咗隻熊貓咁樣，但係佢又可能食好多嘢嘅，又食朱古力啊，又食魚啊。哇，熊貓食唔食魚㗎？咁佢話佢自己中意食咁樣，即係個學生自己中意食，咁佢就將佢隻熊貓都食緊魚咁。咁我覺得呢啲嘅串聯呢，都係俾佢哋一個藝術嘅導入咯。等佢哋可以透過藝術唔係交功課，而係你可以將你自己有興趣嘅嘢加埋落去啊，慢慢可以培養到佢哋自己發掘題材或者自己有創意嘅輸入落去喺個作品度。呢個係我今日希望嚟到呢度可以帶俾佢哋嘅一個少少嘅靈感啟發啦。我覺得好有趣啊！即係頭先即係嚟做呢個 workshop 嘅小朋友，佢隻熊貓就食魚嘅咁樣。嗱，一般嘅熊貓係唔食魚噶嘛，係咪？咁但係由佢創作佢嘅熊貓就係吃魚的熊貓。咁呢個其實係反映咗小朋友嗰個好豐富嘅創意啦、想像力，同埋亦都即係嗰個藝術咧，其實係包容任何嘅想法。咁你想做啲咩？有啲咩 idea 就即管去創作出嚟啦。咁呢個 message 其實係好好嘅。咁啊，今日嚟參與嘅小朋友，佢哋投入嘅程度高唔高啊？都投入程度好高啊！因為佢哋掌握到一啲我教佢哋嘅基本技術之後呢，佢哋基本上都自由發揮。咩動物嘅類型啦，頭先講話熊貓啦，有啲人有老虎啊、兔仔啊、貓啊，咩都有咁。咁佢哋都好投入都做得開心嘅。係啊，我見到嗱，唔單止Margaret 呢個工作坊啦，我哋今日都開咗好多個工作坊，啲小朋友都玩得好開心，咁呢個係真係好開心見到呢樣嘢。咁啊，其實今日呢一個嘅藝術展啦，嗱，今日、聽日同埋下個禮拜1、2、3，一連5日，咁啊有一個嘅平台，其實係好想即係締造一個平台去俾大家更加認識藝術啦，接觸到拉近同藝術之間嘅距離。咁 Margaret，你覺得呢一個嘅藝術展做唔做到呢樣嘢？當然做到啦，因為咧其實要搞一個校內呢個藝術展啦，而請我哋出邊嘅藝術朋友過嚟呢度做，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努力同埋資源去先至做到呢件事，因為我知道校內嘅老師啦，都有好多位接觸過我，但係佢哋個個都好有心。咁包括陳 Sir 你啦，咁我覺得係呢個係好難得嘅，亦都我好感恩可以嚟到今次學校呢度參加呢個藝術展覽啦。係啊，所以嗱，其實我哋都好多謝即係藝術家啦 ，Margaret 啦，包括同埋其餘嗰啲即係8位藝術家。咁係冇咗佢哋咧，其實就冇咗呢個展嘅靈魂啦，係咪？就得翻個殼喺度啫。咁啊，同時間都好即係感恩啦，我哋即係同事即係有份籌劃嘅同事都好俾心機去即係整咗一件咁嘅盛事出嚟。咁啊，Margaret，你對於我哋呢個展有啲咩期望啊？其實真係一個非常好嘅展覽啊！而因為咧係喺校內學校，因為如果我所知道嘅，其實學校嘅學生學校做呢類型嘅絕對冇唔多，冇可能個別1、2個藝術家嘅展覽，主流計劃再加展覽都或者有，但係冇。我就冇見過咯，呢個第一次我見到呢個效果，咁我覺得都非常好。希望第日再繼續有多啲呢啲啦，因為我覺得係當然街外人嚟睇係一件好事，但係起碼受影響嘅最直接就係校內嘅學生，佢見到原來藝術係好多方面嘅，譬如頭先阿陳 Sir 你話有8位藝術家，有啲人做陶瓷，有啲攝影，有啲畫畫，我做紙雕，有人做木雕，其實係俾啲學生可以有一個靈感啟發，係原來藝術唔係單一方向嘅喎，係可以冇錯，係啊，可以好多啟發，只要你諗得到，你肯嘗試去做，其實就係可以成為藝術家咯。所以呢個係我覺得對校內嘅學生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里程碑咯。希望佢哋可以受到好好嘅刺激啦，少少同啟發咁樣咯。咁
咁啊，再一次好多謝 Margaret 啦，亦都 Margaret 講咗就係對我哋呢個藝術展嘅即係嗰個嘅祈願啦，亦都好希望真係學生們係珍惜今次嘅機會，就嘗試去發掘下自己對藝術嘅興趣啦咁樣。多謝晒 Margaret 今日嘅採訪，多謝晒。